E-Kiss 嘅朋友。好想講一句，其實咧，我哋喺香港好難做，因為如果你唔靚仔，我唔認啊，又冇頭髮，又冇你唔靚仔，跟住然之後你冇好強嘅家底，再加埋你冇運，其實你做咩都係冇用。你見唔見到其實 E-Kiss 作曲嘅自己，排舞嘅自己，諗嗰啲咩動畫又係自己，可唔可以俾少少掌聲 E-Kiss？ Tommy 神嘅咧，我未講完啊，佢窒住佢。死啦！我唔記得咗講邊度添。瞓咗係啦，我啱啱真係講咗，我真係瞓咗屋企幾年都冇公開嘅陰公。咁唔係我前排見你抹廁所都好地地㗎，做咩轉咗導師咧？